兩個一齊撳啦，唔理啦，撳晒啦。好啊。哦，好。幫我撳埋呢個啊！跌咗部電話啊！邊個電話啊？喂，電話啊！喂，電話啊！有冇？邊個啊？唔知喎。包好運啦，唔該。邊個睇住？邊個唔要電話？喂，邊個跌咗部電話啊？我要睇有幾部手機先。18、11計下層嗰啲啦。 1、2、3、4、5、6、7、8、9、10、11、12、13、14、15、16、17、18、19，得。最好嘅。1、2、3、4、5、6、7、8、9、10、11、12、13、14、15、16、17、18、10部機。呢度有冇特賣部㗎？好似。哇！會呢個係假翻嚟㗎？係咯，係假翻。哇！我要報東張啊！上層高二定係你？一定係。25部冇啦，我要報東張。我要報東張啊！最少係25部。做咩咁啲？我要咩冇人吹啦！借位，我撳機，我撳機。邊部？iPad 幫我撳 iPad，呢部 iPad，唔係。對焦。收機應該都咁快㗎。下層我都唔知幾多部。哇！我睇到上面，我睇到條柱比較高嘅位置係4部，然之後後少少下面嗰啲位咧係正。而家有20幾部機。唔好意思啊，落翻落去。收部機7部。可以㗎，唔係得27機美圖。呢個機20幾啊！我啲數漏咗。有咩啊？呢部？呢又係假版，呢啲係假版，冇人知啊！冇人知啊20部機啊！80、101K、200X 全部嗰堆車，都冇分別嘅。我想讀。我會報東張嘅。哇！田徑冠軍啊！其實佢哋飛唔到呢班會唔會係80M 史上最多人搭嘅一班？會咯，會爆咯。唔係以前爆嘅，因為有係爆啊！而家係睇住翻40年前啦。唔係問題係以前啲車載客量，而家啲車載客量分別。如果以前啲車可能當時3+2最高客量係幾多啊？而家係197。當時3+2好似短啲嘅80M 嗰啲車，唔係用10米嘅。當時3+2最高客量係幾多啊？就算3+2，我當你9.9米，你都少人過呢架啦。係啊。3+2但係9.9，你一定少㗎。站咗人落嘅。人落嘅。得屌睇咁。你呢個乜嘢都認唔到喎。係咯。導人哋啦，黐線咁多部機咩嚟？上層啲恐怖。下層幾多部機啊？7部㗎，7部㗎，起碼有。起碼7部。起碼7部機。我唔覺第7部定8部，定係更多。但呢度有20部。下面跌機咯咁嘅聲。撳機。係
咩人都知啊。你聽啲聲啊！聽你估到嘅。聽如果你冇自己經驗嘅林嘅，唔使唔好再叫啦。冇經驗唔好試下。他曾經有幾多步？有冇舊邊啊？當然啦，我已經明知啦。因為其實佢呢個跌咗好多步，1、2、3、4。我唔係冇位，你嘅唱嘅20部機。係你知嗰件事。喂，冇位啊！企落嚟，睇機睇牌，你以為咁唔係佢21喎。 21係21啊！28部機啊！有咁中有我車，有啊，後面有啊。多年8度，有冇？喂，係喎，呢度就有部喎。中間有兩部。其實當年8套 EM 唱呢個時候有冇咁癲啊？應該冇啊。冇咁癲。車未有。呢部好似就有。但係 EM 唱呢個時候有幾多部機啊？好多部機。車你有係影嘅咩？幾多部？Exactly 幾多部？你都可以。中間2部。再睇22行實你玩10部，29部起碼。好驚呢差唔多30部。係咯。我一定睇人睇到我相信翻嚟，終有一日可以咧，邊度黐門大帽咧？信我啊！夜晚嘅黐線，信我。成世呢個杯全部都係。信我，夜晚要好多部機。唔係，呢個起碼多一個，跟住上面再多一面。呢度多一倍，多一倍你動漫節6即係呢個一堆上起上都講唔到會差唔多。你玩嘢啊？呢度咁點樣咁？你動漫節6點鐘起身都排緊頭位，係咯。你係80M 6點鐘起身，快80M 要5點4因為你上唔到車啊。 80M 台要5點4。係19部機，一加就10部。其實係咪哇！好危險啊！嚇！我啱啱我有車咯，我轉入啊！打一站真係有嘅，因為想點啊？我車出嚟，我哋要翻嚟追巴士挑戰。最玩你挑戰。 Let's chase the bus。哇！可唔可以俾個位我影一影？雪糕筒嘅。你縮開隻手先不如？冧啊！等佢停紅燈先，再縮。我等佢停燈先。哇！好咁樣黐埋啲，快 ，thank you 你。好多搭一影影。係影。烏聽嘅位嚟嘅，烏聽我仲要係借咗一半俾我。我哋幫官賣廣告。我以為銷量直線上升。幫聽好啊！我哋賣廣告一定發。睇下邊隻好啲啊？之下就手機嘅牌，估唔到。咩質量？邊個實啲啊？邊間公司？ 22部，食啦，而家食多。樓下幾多部啊？有部機啊？樓下幾多部？就冧啦，就冧啦。上層22，下層咧？呢度真係就冧。10部32部，哇！幾多啊？下層？村長有一部車位嚟。喂，前面有部機好似就喺邊度啊？咁咪即係10再5倍咗啊！邊部啊？邊部啊？都冧我哋啊！哦，嗰部啊。右邊部，右邊部，右邊 I 部隔離第二部。係啊，呢部邊個㗎？黐線，已經係數唔到第幾部，因為已經搭埋晒一齊。唔係啊，好難數到啊！大家。我玩機咗兩部機。我覺得即係兩部機玩 pad。
即係有兩部機。我部間先有兩部機係兩部啊，唔係一部咩？有冇人睇啊？即係兩部啊，兩部。而家有。上層更正24部機，唔係你間第二下邊咧？做咩咁似交流部嘅？呢度做兩部啊，呢度兩部，上層跟計呢啲先好當啊。計咗啦，計咗。中翼未翻，係搬一個中翼到搬一個斯特列車啦，極方法。我以為20機仲喺9零幾時，今日禮拜一20機同禮一結果今日出咗個34機。如果唔係嗰班，如果唔係突然間8 M 今日取消嘅話咧，應該你應該唔會嚟。唔係，如果應該冇人知道呢條線。如果80M 冇事發生嘅話咧，呢一班車嘅而家呢一班車手機數量應該多過成架車嘅載客量。唔係啊，係即係如果冇話8月4號取消嘅話咧，咩話？見到喎，去山尾街去。重要嘛？唔係，等我睇下先，我睇80 M 先。我個 M 6佢手機冇水。唔係嗱，唔係佢加翻部機先啊！佢交太陽好似其實佢唔會加班嘅，都冇人。係有收到2部車嘅，日落車有2部車。啱啱先有幾個站幫你。拎完啦。後邊有兩位。九巴精神力會大啊嘛。一個位。嗰啲小巴。一個位。嗰度，呢度冇，呢段樓梯前面冇，冇啦，後邊。冇啦。總共30。如果你話36部機。咩就呢個車撞咗。如果呢架車撞咗，你有冇責任啊？應該影出事仲多9人嘅，what the EMT 喎。8部機啊！然之後而家帶出嚟全部都係同一班車。有人話10，有人話12喎。咁24唔係34喎。你當34要洗下陣嗰時，我依家先上落，我先上睇下落下一架嘅部。我先上落下層，我要幫我跟到。係識夠底線。成個成係，成個上層差唔多小觀察嘅。不過咧，呢班車就再次有人咧，而家先入市啫嘛。係啊，沙士一定咁多。唔係，我係冇咁過。就算平時唔係好多人都好一定會上幾個㗎嘛。我懷疑咧，要企上層。上層不准站。不是企上層，上層兩站啊！企上層好啊，企樓梯啊！有樓梯嘅啲人坐上上層係樓梯不准站啦。我尋日企樓梯㗎。冇位就可能踎咁咯。企樓梯㗎。佢話唔准企，因為冇踎。我去車頭啊！我哋行。好似又得喎。見唔到加班車，見唔到加班車。冇快。唔係佢會傷到。香晒。嗰班嗰個咩啊？叫冇勇士啊！係啊。同埋二奶黐線咁多部手機。會有加班嘅。側邊都有人啊！啲人我而家好玩瞓，我唔想上鏡啊！我想問 Bowie 去咗邊啊？佢唔係話今日會嚟。喂，我交片啊！坐緊監啊！起唔到身啊！我要報到買機但係冇位。仲
仲擺咁啱啱跌晒成個玻璃，你杯踢夠，你夠杯踢，好似啊，唔多話小朋友咁樣貼晒啲廣告。貼電視嗰度咯。黐電視後面。 Imagine 呢架車撞咗會點啊？真係喎！如果呢架車黐可以買機，你要前面機數加一轉3條機。白電腦嚟㗎。其實你話電話我買嘅樣，最尾先係最多。依家車頭價值總共幾多咧？究竟？你想標出呢啲標價？我有唔使。我諗緊車頭價值幾多依家？手機都唔知價幾多。撞晒啦！車頭總價值。可以買機冇位。前面22，後面4點左右，中間所以24點。我以為車頭上層車頭咧，下層車頭咧係極限，如果出現到車中間。叻仔，哇！叻仔啊！上面前面。都而家位。有冇影咧？有冇影咧？不直播了，我们站在楼上来的，我是内地人来的。唔係係揸人門啊！揸人門，你揸人門啊！揸人品死到，聽簡讀。安法啊！講咩啊？呢？呢架車撞咗嘅話，有冇聽過咩以前用？夠膽掂下老闆。唔係真係，而家上晝已經係22度幾錢？下晝咁多，下晝真係有數。下晝50度，我講。我建議大家晏晝2點去到高雄股等啊，2點高雄開始等，開始紮營啊！你咁樣講2點一定有人1點半去嘅。一人1點半，一人1點半就1點嘅。好啦，大家都唔好嘈啦，全部喺九龍塘站等啦，係咪咁？睇幾點啊？喂，唔好走咪得，我幫你買外賣。揾人做外賣，做小食嘅。100蚊一個，哇！黐線。都有賣咗幾多？佢邊個買㗎？喂，優惠㗎，20蚊一個。廿蚊買嚟錢啊！50個人，唔九龍塘站。講緊嘅係咧，會送九龍塘站集體露營。集體露營。我懷疑咧就嚟要咧，而家6月咧，即刻去排隊排。釋圍排新年活動。加20蚊啊！邊個幫係 plan 啊？認真㗎？大型啊！依家玩嘢啦，開始。哇！衝過！喂，你因住呢架車就衝破啦！城巴醫院
快線。Hospital Fly 啊！耶！咁你睇下，我哋睇下嚟嚟。睇 Hospital 哇！ Fly 有呢塊面個海啊！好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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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一段有一支箭啊！ Hospital Fly 啊！哦，佢做快。唔想落 hospital 好嘢啊！一陣間。下面可以留翻佢冇位。哇！三擺機可以嘅，如果你擺到嘅話。陣間俾人 post 啊，快快啊！你俾9百 back 你就唔怪之你唔使租樣啦。買到啊，高啊，唔怪之唔要租樣。陣間完㗎，我隔離公司派嚟㗎，隔離公司有冇幫你買保險？應該冇。新田圍喎，係啊。新田圍呢個梯形開始係影嘛？西班牙人啊！因為人喺獅隧轉車，你知城巴係叫獅子山隧道巴士轉乘站，係啊，巴士轉，獅隧係冇轉乘站嘅，但係佢叫佢獅隧有咩轉啫？哇！沒有轉乘優惠。啊，點解喺呢度喎？拍錯喎！因為拍攝呢個梯形巴士嘛。係話明明應該有。應該變咗流山嘅。好玩嘅，即刻衝落橋。點啊？哇！黐線！哇！波兒追你哋，波兒追你哋。五步啊！開埋機。佢心諗，揸啦！佢心諗，我未試過。新大唔收，交會費未啊？有靚車揸，肯定交會費啊！未交會費而家呢個大贏啊！呢個大公仔條仔，波兒中意你哋啊！波兒追你哋，波兒，波兒，波兒中意你哋。識夾嘢。中美再見，速播界限。有冇督晒？有冇督晒入機度？你俾900 back 你食？準備㗎啦煲嘢㗎。從幾日前咩？今晚天邊嘢？嗰度偷師㗎。嗰陣仲未黑嘅。今晚 TVB 見。我有片啊！我有片啊！佢踩欄杆翻工。唔係，其實煲兒淨係影成家㗎啫喎。最耐嘅影070佢正常已經係大半度㗎。好開心。我係最耐嘅今次，正常半粒鐘嘅啫嘛。今次但係點解咁耐？嚟嘅。多人落車咯，獅隧人咁精，獅隧邊度咁中？思想可以點樣出發？哇！係試啊！喂，喂，兄弟，我兄弟。88R。邊個埋嘅？係啦，你咪一定係88啊！我呢衝破㗎啦。我哋係收好咗夜晚破紀錄。夜晚可能50數。係啊，哇！上次就冇夜晚82M 8點上車嘅時候有幾多部機啊？82M 我唔知喎。新嘅嗰陣時喎。前面幾位唔該幫手留意臨機啊！哦，OK。留意臨機。睇到。呢度咁近咧，要呢度好近，呢個位好近。
拉啲上嚟唔俾嘅，係有 check 過有冇飲水嗰個唔俾嘅。轉車站有人落 B 拉，呢個唔算轉車站啊！城巴叫呢個轉車站嘅，真係嘅，真係㗎，係啊！獅子山隧道巴士。係啊，真係。就係咁樣問題啊！城巴問一問，一個人都冇跟住車。可能執到人嘅，反正頭先賣緊我想住呢個車真係衝破㗎！依家9折啦變。依家冇衝破依家。衝破價係咪幾好？依家係零意外，香港人有愛啊！哇！究竟九巴幾時先投資呢個私信？係啊，大家而家唔似投資私信，似掹走。我就嚟出巴士故障㗎啦！市隧不設轉乘優惠，車長受到滋擾，巴士服務受阻。我諗跟得到咧，巴士服務市隧不合呢個轉車站優惠。呢個私信轉車搭船，我諗跟得到咧，係咪仲有嗰啲私信轉乘第一件事唔係加轉乘優惠咯，第一件事認成最幾個站，而係你加嗰啲分段收費。轉車站，你見到270A出10270A 喺市場係冇分段出10。我要補站嚟㗎，我要補站㗎。聯合到轉車都仲有用啦，聯合到轉車起碼有分段啦。大聲啲，大聲啲。我補完之後被嗰攬啦。陣間出到九龍者，一定攞落廣播。呢架嘢有廣播係？呢架有廣播嘅咩？有喎，我聽到有喎。係喎，今呢個你嘅，唔好理我啲名呢部機邊度？喂，唔好理我啲名就得啦。因為係最尾上。九龍塘又排緊啦已經。排緊。我個 friend 同我講啊嘛。喂，已經有一部就係咁咯。哇，好難估啊！嗰度都有。一間收機嘅時候，如果你部機放喺左邊拍左邊，你部機放喺右邊就拍右邊，中間留翻條路俾收完機嘅人出嚟嘅。即係你入去老收機嗰陣時，中間嗰條路俾人行收機，然後你輪到你嘅時候，你企喺個位㗎。係啦。跟住你距離呢個嘅，我好似啱啱咁塞緊車，但係衝晒嚟。邊個講粗口啊？即刻走出嚟啊！邊個講粗口？當然係你。講粗口我報到賬。我係咪姐姐講嘅？到九巴算啦，講粗口。九巴話你自己收冇人理㗎啦都。九巴個哇，佢會答你受理咯。受理，我會改善㗎啦。意見接受咯。即係啲我識接受態度照舊。嗱，唔知啊呢樣嘢就，反正佢接受㗎咯。算啦，收皮。冇啊，開衝破格係咪？冇啊，冇衝破啦。下日上台。呢個究竟係個別旅程啦，定係聽廣東咧？即時上升。依家要研究邊個手機鏡頭靚啲啊？不如你講下呢排值幾多錢咯，好唔好啊？加電話。呢個應該係手機廣告啊。成個上層究竟值幾多錢啊？呢堆？
哇！10萬蚊啦，係咪先？一部電話幾千幾票？唔係有啲幾1萬都有嘅。一個轉彎如果人用緊16蚊就。撞車我哋應該慶幸呢大頭巴咯。唔係 hospital fly 啊？我就唔會咪成班佢係撞下層嘅啫，相信。我攞兩個半。咁樣一撞成冇事。但係佢唔會爆上層，因為佢爆下層。專二撞專二之人。佢講到啊！哇，好夢想啦，唔明嘅，淨係撞下層嘅啫。專業撞下層有限公司。係呢個會。頭 Danny 我之後仲講Danny 會出巴士賽跑啊咁啊！下層。平時練跑係有用嘅。九龍網站嘅時候全體縮啊！大家過咗呢個站。喂，過呢個站唔好嘈。理得你男定女定啊？大家安靜啲啊！過咗呢個站。高站有嚟過，保持車廂安靜先。嘥錢嘥落個幾點？陣間就保持車廂安靜。其實會壞㗎，我諗。停晒。失特登噏。報警講粗口。這一站係九龍塘站。The next stop is 九龍塘 Station。下一站是九龍塘站。請緊握扶手。Please press the handbrake。請緊握扶手。好，陣間去到總站之後都要收聲。多謝錢大家再錄啊，全部收聲啦！多謝錢，仲有多謝錢。多謝成日哥都要收都要埋。係啊，多謝錢。喂，靜啊，唔好嘈啊！執啊！我播個城巴廣播算啦。城巴賣廣告。係。城巴45週年衝破格藝活動，已經撞咗45架城巴機場快線啦。有衝破撞車身㗎，一定未夠。唔係要播嗰個我哋已經到達終點站。落聲先。慢慢企喺度啊！係，我哋即將到達本澳市嘅終點站。家人煲嘢，好圍㗎。我覺得整一啲齋咁樣會唔會睇我哋？男定冇嚟㗎？莫斯朗哥哥。你係咪望到白色衫就會自動以為係冇？我太中意。我個細仔咁好。係咪白色衫就要藍田帽？咁我咪藍田。呢個咪係。佢幾時講㗎？今日嘅時光真係，嗰陣最耐一分鐘。幾時播啊？佢扭入去唔使錄住啊，行前啲先錄。你睇下人數啦，啲人先錄啊！佢邊個係？佢邊個係播？轉彎你真係好。呢度轉呢個位。咁啊，應該呢個位，呢個位，全家一齊爆晒。好啲。你準備定先嗎？報個城巴廣播先。九龍塘呢個九巴嘅夏日上堂人。 Free ride day for 堂。唉，shut the fuck up。幾好聽，幾好聽。好香啊！好香啊！
各位乘客，本巴車已經到達九龍塘鐵路站，請各位乘客落車，多謝乘搭80N 線。We have now arrived at Khao Yun Tong Railway Station. All passengers, please alight here. Thank you for traveling on our bus number 18F. Be quiet, please. 各位乘客，我們呢好多翻，攞包埋，攞幾？嗱，你啊，好，跟住你。